尋找泰迪熊。咁咧，到底 Teddy Bear 咧係點咧？呢首音樂裏邊咧，我哋可以尋找啦 Teddy Bear 喎。原來咧佢係呢個聲音 Teddy Bear 係啦。咁咧，大家如果留意下佢嘅大細聲，佢嘅力度，你會唔會留意到咧？佢唔止一隻 Teddy Bear 喎，佢其實咧有兩隻喎。一個咧係大隻啲嘅 Teddy Bear， 一個咧就係 Teddy Bear BB 啦。唔知你留唔留意到咧？冇錯啦。咁咧，我哋 Teddy Bear 咧嘅爹哋媽咪咧就喺大聲嗰度啦，即係右手嗰度。咁 BB 咧呢次咧，我哋就喺左手細聲嗰度。咁我哋彈嘅時候咧，兩隻手咧就好似咧模仿緊咧唔同嘅 Teddy Bear 咧互相對話咁樣嘅喎。咁咧，我哋要運用翻頭先嘅技巧啦，例如我哋大聲咧要運用我哋手臂嘅重量跌落去。咁細聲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注意下啦，我哋幅度咧唔可以太大嘅。就係少少就夠啦，輕輕放落去就可以啦。咁而家我就示範一次喎。咁同樣地啦，我哋練習嘅時候咧，可以一邊數拍子，一邊咧另外一手咧打拍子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要練習一下。咁而家我示範一下。Teddy Bear, Teddy Bear。類似係咁樣，咁當然啦，大家要練習多啲咧，先至可以協調到兩隻手做唔同嘅嘢啦，個口或者係數住拍子或者唱住歌詞咁樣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咧跟隨住咧伴奏音樂一齊去玩啦。